好，今日天陰陰，做翻2單先。有單啊！乳豬大王去市政啊！咁又係好近嘅。然之後有一單喺福榮街嗰邊攞，喺白田村㗎。我諗緊踢唔踢啊？其實都冇乜嘢嘅，唔落雨都可以行嘅。今日天陰陰㗎啦，11月㗎啦。好，攞咗啦。沿住長沙灣行翻過去，呢度過馬路等一陣。哇！今日好多人，不過呢度不嬲都咁多人㗎啦。有一句説話 ，BC living or BC die。咁你唔做下嘢，坐喺度篤手機，時間都唔知點過。越忙啲時間過得越快。好，繼續行。好，呢度又到啦，搭 lift 上去9樓。